姐姐，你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下你 DSE 嘅心得啊？Hello，大家好，我係金玲。其實姐姐我咧已經係第一屆嘅 DSE，數數手指咧已經過咗成5年㗎啦。不過好彩，當時我寫咗一篇 blog 係關於我嘅考試溫書小 tips 嘅，條 link 就喺下面嘅 info box。即係一額汗，入面咧都好仔細咁樣講咗當時係點樣準備考試啦，同埋一啲嗰陣時人哋問我嘅問題嘅回應嘅。但係咧入面冇講到一樣嘢咧，我就想喺度補充翻，就係關於英文作文嘅。咁其實回想翻 DSE 咁多份卷咧，我第一樣嘢諗起嘅係英文作文嗰份卷。我好記得當時我考完英文嘅時候咧，我係成個人晴天霹靂咁，因為中文同埋英文作文呢兩份卷咧係我最希望可以透過佢哋嚟吐氣揚眉嘅兩份卷嚟嘅。嗰陣時英文咧都有同幾個同學咧一齊出到好遠旺角咁樣去揾一個補習名師補習。嗰陣時咧真係好努力咁去記好多靚嘅 vocab 啦、靚嘅 expression 啦。咁我好記得咧嗰陣時好混亂啊！我唔知點解揀咗一個係關於 depletion 嘅文，我寫嘅時候咧都冇乜好大嘅信心。仲要係我考完之後，同我一齊補習嘅其中一位 Yanny 就同我講話：點解你唔寫嘟嘟嘟啊？如果你寫嗰題嘅話咧，你 exactly 可以用翻老師教過我哋嘅咩方法喎。跟住我嗰一下即刻，唉死啦！係喎，點解我唔揀嗰個呢？呢個 depletion 好似係伏嚟嘅喎，所以我考完呢份卷之後呢，我係唔開心咗好耐。唉，咁但係呢，竟然奇蹟發生咗，我竟然英文作文攞咗5星咯。咁所以呢，我覺得我係印證咗嗰個補習名師講嘅一句説話，就係英文作文80%都係靠背翻嚟嘅。雖然呢，我嗰陣時冇套用到嗰篇寫文嘅策略，但係呢，我係背咗好多好靚嘅 vocab。我諗我到而家都應該唔記得咗點樣用翻啲 vocab 出嚟嘅方法去堆滿晒成篇文。我哋嗰陣時真係去到 Form 5、Form 6先開始坐嘅話，真係咁記好多好靚嘅用法，將一個詞語識得用幾個方式去表達，咁就真係冇得輸。策略性嘅嘢真係到此為止，因為我真係唔係一個考試嘅專家，我只可以分享我嗰陣時嘅心態同埋一啲我嘅睇法。如果要形容翻我嗰段考 DSE 嘅時間呢，4個字：搏盡死挫，再多4個字：與世隔絕。我其實係喺一個好緊張同埋投入呢一個考試嘅環境出嚟嘅。咁因為我本身都係一個需要人影響同埋鞭撻嘅人啦。講到尾呢，其實我覺得呢場考試，如果你係唔緊張過嘅話，無論我講幾多攻略俾你聽呢，你都係唔會重視。其實我嗰陣時嘅緊張同埋壓力呢，係我最大嘅動力嚟嘅。咁我其實考出嚟嘅成績呢，都唔係話真係特別好嘅，好多都係4啊、5啊。咁唯獨係得一科考到5星星嘅呢，就係 Econ 啦。我嘅 Econ 考得好呢，印證咗一樣嘢，對於我嚟講呢，可以 apply 喺韓文同埋 Econ 上面嘅，就係有興趣就乜都得㗎啦。可能好廢，但係都係最有用嘅一個忠告。我嗰陣時對 Econ 嘅興趣呢，係會自己去揾一啲課堂以外嘅影片翻嚟去睇。而我嗰陣時溫 Econ 嘅情況呢，係走火入魔道。我嗰篇文都有寫嘅，就係人哋嘟八達通或者係我諗所有嘢都會係同呢個 Econ 嘅 theory 有關。嗰陣時呢，所有 past paper 一拎到翻嚟呢，我哋即刻消滅晒佢啊！最開心就係做 Econ 嘅 past paper。可能因為有時候呢，你讀 Econ 係會洞悉到呢個世界所有嘅騙案，又或者因為我覺得讀 Econ 呢係可以應用到喺日常生活中，咁所以我係特別中意讀 Econ 呢一科嘅。仲好想講呢，你哋而家就幸福啦！第一屆 DSE 呢，我哋係唔知道會考到幾深嘅，所以我哋係連高考嘅卷呢都要錯埋嘅。咁但係因為 Econ 嘅高考卷真係難咗10倍咁多，所以呢都唔係話完全錯晒，但係我哋真係嘔心瀝血去做埋呢啲高考嘅題目，真係好難。咁所以咧，去到真正考嘅時候 Econ MC 本來係做1個鐘，但我用咗30分鐘就做晒啦。冇記錯，我應該係啱晒個 MC 嘅，因為我做完份 MC 嘅時候就覺得，唉，嘥心機。我操埋高考嗰啲程度，但係你竟然出到咁簡單，經歷咗一次開心嘅無奈。以前咧真係覺得呢個考試係好漫長嘅，大家都話一考完試就要燒晒啲 notes 去。結果大家都係得把口嘅啫，咁辛苦咁搏盡去考完呢個試，你又點會捨得去抌咗啲 notes 啊？姐姐，我冇信心考入香港嘅大學啦。如果我喺韓國讀書，你話好唔好啊？其實條路係你嘅，都係你嘅選擇嚟嘅。不過如果你真係要問我嘅意見呢，我就會覺得唔好咁快諗去韓國讀書住。你問下你自己，究竟你係付出咗100% 嘅努力去考呢場試未？因為其實我覺得搏盡去考呢場試呢，係一個好重要嘅經歷嚟嘅。當我回想翻嘅時候呢，我考第一份卷前一晚呢，我係緊張到去到凌晨4點都瞓唔着，嗰種好需要瞓覺但係緊張到完全瞓唔到覺嘅感覺呢，係咁多年嚟得嗰一次出現過。
過嘅啫。呢種緊張、呢種投入、呢種拼搏呢，其實去到你將來未必會再有噶啦。再講，你唔好以為去韓國係唔使讀書啊，去到韓國有排你捱啊！外國咁多間大學你都唔去，偏偏要去一個當地人爭大學學位都爭崩頭嘅地方讀書。入到去讀書呢，仲好似讀多次中學咁，一樣係咁大壓力。佢哋大學嘅讀書風氣呢，係重過喺香港好多嘅。喺香港你可能住 hall 上莊玩好多課外活動，但係韓國佢哋嘅目的淨係想考一個好成績入一間好嘅公司。咁當然啦，你會話因為你中意韓國文化，所以先去韓國讀書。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你可以直接去韓國讀語學堂，又或者你考到香港嘅大學之後再去韓國 exchange。咁我覺得係最好嘅方法嚟嘅。雖然我覺得對於一啲覺得 exchange 係應該去玩嘅人嚟講，去韓國 exchange 咧係完全係一個不明智嘅選擇，因為韓國讀大學咧，無論你係交換生定係本科生咧，都要計出席率嘅。但係如果你係想學好韓文嘅話，去大學做交換生或者係去讀語學堂咧，都係一個最快嘅方法嚟嘅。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啦。大家如果仲有啲咩想知道嘅話，可以繼續喺下面留言俾我。我哋喺下條片再見，拜拜。